今早06被火警鐘叫醒，7部消防車到場，原來是5名。喺今早嘅大雨下，出去食早餐啦。食完早餐，返到嚟，剛落完大雨，黃河便出現啦，好犀利呢，又再出現啦。黑雨未到，已經搞成咁。如果黑雨嚟，真係萬馬奔騰嘅河流，你都可以睇得到。希望冇再繼續落啦。如果唔係，住喺呢個河邊嘅都幾危險嘅。依家見到嘅水位都幾高嘅。